佢就係個平板，佢會顯示你個 table map。你企台如果要點餐咧，就揀台號啦。跟住同電腦一樣咧，要輸入個密碼，跟住輸入幾多位客。之後咧就會見到份 menu 啦。咁我而家做個例子，就譬如我而家點呢個壽司卷，點呢個 Alaska roll，跟住咧呢度有一堆選項咧，佢其實係跟電腦嘅。咁譬如我喺度撳呢個免沖，咁你啱話key in 嘅話都有。譬如我而家再點個 spider，跟住往下呢度有個功能咧，就係俾你手打嘅T test 啦，跟住打多啲嘢，跟住咁而家就有2個餐啦，咁就撳呢個 send order，send。咁我打印機呢度就 Spider Roll 啱啱打嘅嘢，同埋呢個 No Green Onion 嗰個 Alaska， 咁我出咗去咯。咁去翻個平板呢度咧，咁我企台我就可以翻出去點其他 table 噶啦。咁或者如果個客話要埋單咧，我入翻嚟個 table 喺度係撳呢個 Pay Bill。咁可以顯示而家係18蚊9毫2啦，跟住要唔要加 surcharge 呢度可以勾或者唔勾。咁上邊呢度就係9蚊9毫半、7蚊2毫半計稅，咁總數18蚊9毫2。咁撳呢個 check out 撳佢啲卡咧，佢就會問你呢個時候就問個客幾多小費，俾個客自己揀啦。咁譬如我機度揀20，咁total 22蚊7，揀呢個12就21蚊1毫9。跟住撳呢個 confirm，咁我哋呢個平板呢，呢個已經顯示 please swipe insert tap your card。平板後邊呢，到時會有個外套，跟住黐一台機呢，咁樣四方形盒仔呢，呢度可以插卡嘅，或者 tap to pay，埋單結束就 OK 㗎啦。